Hello， 大家歡迎你哋再次光臨我嘅頻道睇我嘅影片啦。咁而家我嘅位置咧就係喺曼谷啊。咧唔係好肯定未來嘅經濟狀況會點㗎，咁所以平時我係住500-600蚊嘅酒店咧，今次我就揀咗間平少少嘅。咁呢間房係呢個酒店仔最貴嘅房間嚟，咁就大概300幾至400蚊港紙1晚到啦。咁啱啱咧就喺 Healthland 揼咗2個鐘頭骨啦，咁而家時間2點半，我好想去扎到扎嗰度買一啲有少少泰式風情嘅家品，咁我哋扎到扎。我喺士林搭 Grab 卡嚟扎到扎咧，塞咗差唔多1個鐘頭，原來都係 BTS 快啲。但我今日啱啱落機咧，真係好攰啊，又唔想企喺架 BTS 度，冇辦法啦。啲 cushion 套好似幾靚，買咗2個 cushion 套啊，咁個價錢就唔係話真係好平嘅，大概120蚊港紙1個，咁就60 cm 乘60 cm 嘅。拜，有細 fan 嚟，同埋1比1嘅 fan 嚟，好開心啊！我覺得，因為我真係好多年冇行過扎到扎呢一度啦。ขอบคุณมากครับอร่อยมากอ่ะยังไม่ได้กิน嚟到曼谷第一個晚餐咧，我就去咗一間咧喺剎那訂站附近嘅，叫做聳氹堂。呢一度咧係攞過米芝蓮1粒星星嘅。呢度主要係食泰北菜啦，所有餸菜咧都係細細碟嘅。我哋食生蝦啦，呢個生蝦咧係比一般出面泰國餐廳嘅蝦咧係大少少嘅，都唔係大少少，係大好多。好得喎呢個生蝦。呢一度咧就唔係俾個汁你點咁樣嘅，佢係將佢嗰啲香料咧打成蓉咧，直接鋪喺個蝦上面。哇，好好食啊呢個蝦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食過最好味嘅公車腩扒。第二樣嘢食就係呢個泰北腸，佢呢個泰北腸咧就唔似話係醃咗好耐咁啊，即係有陣時有啲泰國腸食落去咧，好似臘腸咁樣實晒噶嘛，但係呢個唔係嘅。咁跟住就食豬頸肉啦，咁食豬頸肉好重要係個醬啦，咁大家都會見到佢個醬咧有少少白色嘅粉末喺上面嘅，咁其實嗰啲係 roast 過嘅 rice powder 嚟㗎。個汁唔算好辣。呢個係聳氹堂嘅聳氹，冇頭先嗰啲生蝦嗰啲咁驚喜。我哋試今餐最後一個食物啦，就係泰國北部 style 嘅雞湯，因為好辣啊，我成個頭都出晒汗。同我想象中係唔同嘅。我以為係會酸辣嘅，點知佢唔係酸嘅。佢有好大陣呢一種菜嘅味，但係我唔係好知呢個菜係咩嚟嘅。係有basil 啦，同埋係有少少似薄荷嘅味嘅，係清新嘅，即係似係用嚟中和呢啲辣嘢嘅湯嚟。除咗 basil 之外咧，佢應該有少少薄荷，同埋有好嚴重嘅雕草味啊！呢一種啊。即係大家平時食煙三文魚上面嗰種嗰啲細細條嗰啲草仔咧，咁呢個湯咧我係 OK 嘅，但係我好肯定唔係個個人都會受得到呢一種味嘅。咁呢間聳氹堂咧，我自己覺得係超好食嘅，樣樣嘢都係水準以上。不過最奇怪嘅就係個聳氹反而係最普通嘅，我真係覺得其他嘢都係好食，公車腩扒超好食。唔安啦各位，今日係第2日喺曼谷。今朝咧就食咗一個係我呢20年嚟去旅行食過最 sad 嘅早餐。嗰個早餐呢個索價係要每人50蚊港紙嘅，仲係跟 package 嗰陣時一齊訂嘅，所以係一啲都唔平嘅。
Hello，大家嚟到你第2日喺曼谷嘅行程啦。咁啊嚟到一間叫做 The Has Cafe。咁呢度呢個主題係 avocado。咁我哋有一杯 avocado 嘅 milkshake。咁我就同佢哋講咧，叫佢哋唔好加糖，因為已經有雪糕喺入邊嘅。超正！睇一睇我台面上面呢一個好得意嘅，呢個叫做 DIY guacamole。咁咧，你係要自己去做呢個 guacamole 嘅。我哋材料有牛油果、青檸啦、蒜頭、辣椒啦，跟住呢度應該有啲紫洋葱，呢度有啲cilantro 同埋呢個番茄仔。咁佢有呢啲脆片咧，去配住食嘅，係完全冇落糖嘅。咁我哋開始啦。我哋原來有啲困難嘅喎，我都要用個羹去切斷佢先。guacamole 要落辣椒嘅咩？咁落好多辣椒啦，酸頭酸。洋葱同埋 cilantro， 好耐冇耐性，我將所有嘢都落去。我對之後整出嚟嗰個製成品咧，其實係有少少懷疑嘅態度。我諗係冇辦法做到我哋平時喺墨西哥餐廳食嗰啲咁 smooth 嘅應該。最後再落呢個 salt and pepper。佢呢度有一樣嘢，平時我哋喺屋企整 guacamole 係冇嘅咧，就係橄欖油。咁當然咧係一如我所料咧，係冇辦法將佢整到完全係碎晒嘅。因為加咗辣椒咧，所以就假假地嘅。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chicken burger 啦。因為見到佢好可愛啦，除咗有個雞肉 burger 之外咧，就係有啲牛油果嘅兜裝住啲牛果醬。我好認真咁樣睇呢個 burger 先發現咧，原來佢個包咧係一個牛油果嚟嘅，好唔好食㗎？真係令人覺得好神奇。死啦！俾我摧毀咗啦個包。因為牛油果本身係完全係冇 sodium 嘅一個水果啊，一個果實啦。咁我估係冇味嘅，應該係咁。我落少少呢啲醬汁，牛油果，我攞呢個乾肉。呢個又係出奇地好食嘅喎，我初初以為會唔好食添。雖然咧大家喺片段裏面睇到咧，佢好似係細細份咁，但係因為牛油果咧，我唔識嗰個營養學名係乜嘢，佢係會令到你飽足感。我哋兩個人嗌咗呢個咁迷你嘅 burger set，同埋呢一個咁迷你嘅DIY guacamole 咧，超級飽嗰個感覺係。呢度令我最大嘅 holdback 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度食物嘅價錢其實係比較貴嘅。咁好似大家頭先睇到嗰個 burger set 咧，係要差唔多100蚊港紙嘅，係需要300幾匹嘅。咁呢個 DIY guacamole 咧就好啲，咁佢就係190。咁呢間餐廳喺糖螺附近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嘅。食完牛油果之後咧，我就嚟到呢個叫做 The Market 嘅新商場。咁原來呢個 The Market 咧就 exactly 喺 Central World 對面，咁隔離就係Big C啦。咁地下呢層咧就已經有好多我哋遊客們中意食嘅嘢，有 Nara 啊、After You 啊、龍頭啊嗰啲都齊晒嘅。霎時睇嚟咧，呢個商場咧大部分都係賣泰國本土牌子嘢嘅。咁除咗啲大少少嘅牌子之外咧，都有啲檔仔嘅，有啲泰國嗰啲 creative 嗰啲嘢。咁呢個商場暫時又唔係好多人行，咁啊都幾中意嘅。再上一層咧就係 food court 啦。咁除咗 food court 之外咧，仲有大量嘅餐廳，地下又係食嘢，跟住嚟到3樓呢度咧都係全部都係食嘢咁滯。嚟到晚餐時間，就 encore 翻我哋早幾次嚟都有食嘅
Campbell 食呢個冬陰功瀨尿蝦麵啦。咁之前有網友同我講過咧，話好服啊呢一度，咁我試下佢係咪真係服咗先。咁我嗌呢個係全海鮮嘅冬陰麵啦。唔係啊，都係好好味啊！但係呢度咧有一個新嘅產品咧，令我覺得有啲驚奇。麻辣嘅冬陰功，我覺得佢都仲係好食 ，OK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咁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會有下一集嘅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